啊，只要個太陽照到佢就有噶啦。但係而家太陽喺嗰邊啦，照唔到就唔使諗噶啦。所以夏天呢個太陽就唔喺嗰個位嘅，夏天個太陽喺正呢一邊。所以咧夏天基本上你一係就冇太陽，你有太陽你唔會見唔到彩虹啦。開始有啲太陽照到喎，不過照呢邊開始有太陽。照唔正都未必有啊，就算有都可能喺側邊咯。如果而家個光照側邊嘅話，而家好似冇咁大風喎。係而家好啲啊！而家有陽光添喎，啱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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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打埋燈添啊！我影幾張相先。好，太陽曬正。哇！OK， 嚟啦，啱，要向太陽多少少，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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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OK 好，擘大到眼，係啦，而家呢個感覺直情係太陽幫我做壓光，打咗燈咁，唔使打燈，我自己打燈都打唔到咁闊啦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勁喎！用個手機我係幫你，你企喺度。個彩虹喺呢邊啊，你向呢邊啊，個面向佢啊，學高啊，係啦，啱晒。OK。哇！有陽光真係好靚啊！佢呢度獨立咗一條咁樣喺呢度，因為日照嘅關係咧，瀑布就喺呢一邊。咁但係而家日照嘅角度咧，月份咧就走咗嚟呢邊。我記得咧，我淨係試過1-2次行近佢嘅啫。濕晒啦，唉，走啦，濕晒。閃靈靈，哇！果然係防水，我入邊係暖嘅，唔濕嘅。一啲都唔似暴風雨嘅前景喎，好天喎！啱啦，我哋向住繼續好天嗰邊行。使唔使再落多少少先啊？冇分別㗎啦，冇分別㗎啦，再落就冇光㗎啦。你唔係中意冇光咩？我係影出嚟嗰陣壓光啫，就唔係影嘅就冇光。影嗰陣冇光真係收工㗎啦，係啊，要有光，但係影嘅時候可以壓光，係啊，係啊。OK， 冇咁快，都係繼續 A1。今次咧先開7.4，睇下先，擺呢邊。唔可以升得太高啦，石仔冇可能啊！揾個背包紮住佢啊，差唔多。係啊，紮住先。望嗰邊，就望低啲，光就差唔多啦。不過光嘅角度唔係好啱。繼續都係 short light 嘅角度。你望定一個位。唔使望到咁過嘅，係啊，反而你個身要擰入嚟，個身係轉入嚟，再轉，係啦，跟住先望。唔使咁多，個腳係望到嘅，所以你隻腳一定要擺靚啲啊。OK， 好。
超多人，全部都係人。試下你個身向翻呢邊多少少，係啊，斜呢邊坐。都係翹腳啊嘛。係啊，一定要翹啊！即係你可以咁樣，你可以唔翹，但係你隻腳唔可以。係啦，你一定要係啦，冇錯，你要的起少少。OK。望低、望遠、望到海出邊，試下個頭再係要挨翻落去少少睇下。後邊呢個人山人海真係搞唔掂。OK， 好。OK， 我補翻2張，個沙灘冇人。跟住就可以 key 翻落去啦。其實個沙灘都唔會冇人，不過人少啲咁解，容易執啲咯。喺呢度補翻啲 shot 先。OK， 好，你自己望下。好。打燈就有 mood 啲啦。有個係喎。你睇唔到啊？我睇到啊！我喺呢度再睇呢度咯。哦。哇！有 mood 好多。因為就向上。完全兩樣嘢喎，真係同自然光。自然光搞唔掂啊！自然光真係唔好睇喎。係啊，自然光你影過啦。好多張你中意企喺度嘅，而家冇人 ，OK， 企啊！企咗上去先啦，件衫唔好除住啊！企咗上去先啦，因為支燈都要再擺過。企喺度咧就大鑊啲，因為咧又唔夠高。得，唔好太高啊，唔夠高啊支燈，支燈唔夠高啊。OK， 好，向呢邊望，啱啊，有會吹，係啦。頭先第一下有風最好睇，頭先有風，呢下，試下，準備。得啦。哇！好睇，好有 feel 啊！係嘛？好多唔打燈搞唔掂，都係嗰句。打燈就兩回事，係咪？一打燈就兩回事啦。係啊。後面成堆人喺度，所以我頭先要影定啲啊，冇人啊，而家都冇乜人，影嗰張先。好啦，可以走啦，收嘢先。收嘢。係啊，但係呢邊嗰個日落都唔錯。而家咧就攞住啲最輕便嘅裝備啦，叫做一支 A1。好啦，再見啦，車匙喺呢度啊！嚟過無數次啦，數唔到幾多次啊！但係每一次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沙灘，真係好中意呢個沙灘。我第一次嚟冰島嘅時候咧，呢個沙灘係我其中一個一定要嚟嘅地方。
但係呢個沙灘咪講笑，啲風一打落嚟咧，嗰啲沙打上嚟咧，哇！塊面痛嘅。你睇佢，啲沙打落嚟好鬼痛嘅。啲沙打上嚟已經打碎咗我車頭玻璃，而家可能有成10寸長。周圍啲人咧都係要頂住啲風咁行。今日已經唔算係好大風啦。第二轉過嚟嘅時候咧，幫阿 Lorraine 拍 video 嗰一日咧，大風到咧吹跌咗我。你睇呢邊啲浪大到咧，哇！大家應該喺我以前嘅影片咧見過 Lorraine 㗎啦。咁啊，我喺 studio 做過一個電影感嘅拍攝示範啦，亦都係喺幾年前啊，2019年嘅3月份咧，係喺冰島呢一度咧，都幫佢拍過一個 video 嘅。大家如果有印象嘅話咧，就會記得佢啦。我自己咧都年半冇見過 Lorraine 啦。咁啊，喺我出發前1個禮拜都唔夠。咁佢突然間 message 我揾我食下午茶喎，話去放大假，跟住我話我去冰島喎，跟住佢話有興趣，就即刻買咗張機票跟我過嚟。咁啊，因為我諗大家咧都幾年時間冇離開過香港，咁啊趁有一個機會咧，又過嚟一齊感受一下呢一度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幾日嘅時間，多個人去陪我度過呢個旅程。咁啊，亦都幫我拍咗一啲自己都中意嘅一啲畫面。咁啊，餘下嘅旅程咧，我自己就一個人繼續環島兜1個半圈，跟住就離開呢一度啦。我希望咧，將來會有更多嘅機會可以再翻嚟呢一度啦。又或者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將來可以一齊嚟呢一度影下風景啦，影下人像。而家係6點05分。啲咩叫震撼啊？早幾日咧喺呢度種咗一粒，跟住咧一路裂上嚟，今日咧已經裂到去上邊啦，唔知點搞嘅。